大家好，今集同大家講交帶個帶字呢個詞有囑咐啊、囑託嘅意思嘅。譬如老闆交帶阿黃送禮俾分銷商，而家廣東人多數寫成咁嘅，但係古無此詞，寫做帶貨個帶字咧就詞義不明，純粹係個借音字啦。咁個本字應該係點寫咧？前一集講過大細個大字嘅時候咧，講過大字咧，根據廣韻泰韻咧就圖蓋切嘅，個下字蓋咧已成粵音，其實可以讀代嘅。讀代當然唔係粵語本音啦，因為粵音係跟泰韻嘅讀法讀大嘅。不過咁就證明咗粵語泰韻可以擬出兩個音，一個韻可以擬兩個音嘅情況咧，同樣發生喺代韻呢個字。好似代字，根據呢個雜韻，應該係代帶切嘅。下字帶咧，粵語就讀帶嘅嚇，所以代呢個字語音咧，除咗讀代之外，都可以讀大嘅。其實好似埃及個埃字，今時有人讀塵埃個埃嘅一樣啫，係一韻兩義。講返個代字，既然可以讀大，而大音係陽去聲，中古以前咧係冇陰陽聲調之分嘅。中古以前傳嚟廣東嘅去聲字咧，而家可以讀陽去聲，亦都可以讀陰去聲。讀陰去聲嘅話，就係讀帶啦，即係同帶挈個帶同音，咁就好易明咯啩。交帶嘅本形咧，其實就係交代呢兩個字。若果對交代讀成交帶有懷疑嘅話咧，咁啊所謂疑於聲者求諸異啦。我哋試下揾下交代好似交帶咁用嘅用例先，睇下漢語大詞典對交代呢個詞嘅解釋先。咁啊喺二項三裏邊已經解釋咗啦。咁啊交代咧，二項三就係囑咐同埋吩咐，詞義就幾明顯噶啦。個引例就係睇下蘇軾交帶文思，且為再三致意，呢個交帶就係漢語大詞典所引嘅例啊。咁呢個代交代文思呢個代就應該讀交帶，交代讀成交帶係完全粵語嘅講法嚟。咁啊再睇多個例子啦，呢度個交帶就係吩咐咁解啦，即係有乜嘢交帶我做嘅意思。交代就係交帶，音義都通，已經毫無疑問。咁讀做帶嘅代字咧，以後就寫成咁啦。廣東人用交帶代替囑託，咁可靠嘅人、可堪託付嘅人，所以但凡有條理嘅、可靠嘅、負責任嘅人咧，粵語都話佢有交帶。反之就係冇交帶啦。其實代字讀同帶咧，喺北音度都係同音嘅，所以近代指包容啊、原諒嘅詞啊，即係擔帶，都係有人寫擔待。當然寫擔待嘅時，個代都要讀擔帶咯。好啦，講完個帶字，下一集就講抌時間個抌字啦，敬請留意啊！